各位大家好啊，咁嚟到我哋學日文嘅環節裏邊啦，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去講一講呢個係past paper，咁呢個 JLPT 啦，咁一啲模擬嘅試題咧都會同大家去分享一下，咁因為呢啲咧其實可以喺網上邊咧去 search 到啦，咁就去翻佢哋官方網頁嗰度都可以睇得到嘅。咁都會係喺呢個一路睇呢個 past paper 或者呢個模擬試題嘅過程裏邊啦，都會同大家去分享一下，咁究竟係點樣去作答啦，或者一啲 hints 咧，都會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 channel 係支持嘅話咧，都歡迎大家去 like 啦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咁你哋嘅讚好同埋訂閱咧，都係好重要嘅。好，咁第一件事啦，咁我哋當然就係要有一部上到網嘅電腦啦，咁就上翻去Google 嗰度，咁我哋點樣去 search 咧？咁就可以打翻以下嘅關鍵詞咧，就去 search 嘅。咁就可以打翻 JLPT 啦，跟住 N5 嘅 past paper，跟住就 search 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第一個選項咧，其實已經係可以揾到呢個模擬嘅試題，咁大家可以去試下作答咁樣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就翻我哋方便自己去閱讀嘅話咧，咁大部分人咧，我哋都會揀翻中文嗰個顯示嘅。咁你見到右上角嗰度咧，就有個繁體中文喺度跟翻。咁咧，跟住咧，你見到下邊嗰度啦，咁就有呢個唔同嘅 sample 都會提供咗嘅。咁就可以啦，因為咧，我哋就先由呢個 N5 開始啦。咁我哋 N5 度去按落嘅。咁但係咧，未開始之前啦，咁如果係有啲朋友仔咧係想一路即係做咗個試題先嘅，咁你可以先做咗之後咧，再睇翻呢段片，再睇一睇個講解。咁因為都唔想影響咗大家即係作答嗰樣嘢啦，咁所以可以先做咗先嘅。咁但係有啲朋友，譬如佢已經係本身已經做咗啦，或者都想一路了解下究竟係個內容係講啲咩咧，咁都歡迎繼續去睇呢段片，就聽我繼續去喺度講解啦，同埋分享一下咁樣嘅。咁我哋就打開呢個 PDF 啦，咁去睇一睇啦，咁就見到有個問題嘅樣本喺度。咁就 N5 啦，咁見到咧就係有呢個言語知識，咁咧就係有呢個文字同埋語彙嘅。咁因為喺我哋喺日語呢個日本語嘅能力試裏邊啦，咁喺 N5 裏邊咧，咁第一部分咧就會考大家一啲關於喺文字上面嘅，同埋一啲喺語彙方面嘅知識，咁啊睇下大家去即係測試下大家嘅能力去邊度啊，識幾多嘅生字啊啲咁樣嘅。咁我哋逐題去望一望啦。咁首先咧，問題一嗰度咧就係4揀1。咁你見到咧有每一題裏邊咧有啲係 underline 咗嘅。咁 underline 咗嗰啲咧，其實都係喺第一、第二題講啦。咁都係有漢字加埋一齊嘅。咁其實咧就係個答案咧，就係要將嗰個漢字咧就轉翻做呢個係呢一間啊。咁啊轉翻做呢個嘅日文嚟去睇一睇嘅。咁第一個咧，咁第一題啦。咁第一題咧，你見到有個係新しい車ですね咁樣。咁新しい咁就係新嘅意思啦。車咧就係車。咁所以咧睇翻下邊咧有4個選項啦。咁啊俾大家諗一諗個正確嘅答案係邊個？係啦，咁相信大家諗到個答案，正確答案係邊個咧？咁咧就係第一嗰個啦，新しい。
新しい咧就係、第一題嘅答案。咁跟住第二題嗰個咧，電気をつけてください。咁呢個電気咧就即係譬如一啲係照明上面嘅嘢啦。咁跟住咧，つけてください就係叫你係請ください係請啦，請開咁つけてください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我哋呢個電器嚟講咧，咁你會揀下邊有4個選項啦，咁就會揀邊個答案咧，亦都俾大家去諗一諗啦。咁就相信都係大家都諗得到啦。咁個正確答案咧就係第四嗰個電気係啦，電気咧就係我哋電器嗰個答案啦。咁跟住咧再望去下邊嗰度啦，下邊嗰度咧就有第三、第四題。咁第三、第四題咧都係要睇翻去 underline 咗嗰度嘅，咁就將佢轉翻做譬如漢字啦，或者係呢個 katakana。咁點樣去轉翻咧？咁我哋逐個去望一望先。咁第三題啦，第三題咧就係 外で待ちましょう咁樣係啦。外咁呢個外點解咧？咁外咧其實咧就係解出邊啊，即係出邊嘅意思。咁所以你可以望一望翻你下邊咧有4個選項。咁對於我哋係中文作為呢個母語嘅人咧，咁其實都會有好大嘅牽涉，佢可以幫到我哋啦。咁所以睇翻下邊有4個選項咧，咁都要俾大家去諗一諗，究竟外嗰個漢字咧個 kanji 係邊一個咧？好，咁揭曉個答案啦。咁咧正確答案咧就係第四嗰個。咁跟住第四題啦。ホテルは有名です。咁呢個 hotel 係咩嘢咧？咁呢個咁大家都會成日聽到。咁其實咧就即係酒店啦。咁但係因為酒店呢個咧，譬如我哋去到旅行嗰陣時，或者我哋睇電視又好，或者上網睇影片都好啦。咁好多時咧，佢都會用呢個 katakana 去寫嘅。咁所以睇翻咧，我哋下邊咧有4個嘅選項啦。咁就睇睇會揀係邊一個啦。咁相信大家都揀到啦。咁正確答案咧就係第二嗰個就係 hotel 嘅 katakana。好，咁今日咧就暫時到呢一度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或者有咩想分享嘅話咧，都歡迎喺留言區留言俾我嘅。最後亦都呼籲大家去 like 啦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咁你哋嘅訂閱同埋讚好咧，對我嚟講都係好重要嘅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